即係啲片啊嘛，啲片好多。啲網癮少年嚟嘅。係啊。其實我本身想今日講話我唔係姜龍，我係陳生。哦，我都係陳生喎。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知，我睇到。你有睇㗎？我有睇。係啊，我都網癮啊嘛。我係陳生，咁阿姜生叫我過嚟話，即係一定要支持你個場，因為佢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叫我過嚟。唔舒服？你有冇唔舒服？我冇唔舒服。係冇，我冇唔舒服嘅。我仲要繼續唱。係啊係啊。即係呢個夢境完咗之後，翻返去現實。我知道。同埋我都有睇你最近好紅嘅一條片係有個婚紗婚禮嗰啲嘢，所以阿姜生特登叫我攞封嘢俾你。人情。真嘅。真係有錢嘅。我唔係，我啱啱先行完個婚禮，你睇下我衫都未換，即刻嚟同你唱歌。阿姜生話一定要轉達喺你手上。咁我哋不如玩個即場猜人情。姜生話真係有錢嘅，姜生話即係最近經濟都唔好咁樣。係，即係理解嘅。係咯。但係不如我哋係心意嚟嘅啫。但係不如我哋都即場猜人情。好唔好先？我哋睇下我哋嘅來賓入場嘅賓客想唔想即場猜人情？放心，絕對唔係報紙嚟嘅。咁我真係拆㗎啦，你唔介意啊？姜生俾荷蘭銀行本票30萬，拆哇！10蚊，唔係真係，因為姜生最近都話即係公司不盡啊。係啊，真係。10蚊。得，我翻嚟同姜生講，佢再。你合府統請10蚊。心意嚟嘅啫。心意，好啦。都多謝你。即係姜生都話佢當年話你今晚個主題係夢啊嘛，佢都一直有一個夢想冇㗎啦真係。冇錯。唔怪得原來你預備咗呢個，唔怪之啱啱我哋今日晏晝本來諗住話使唔使傾下講俾佢話唔使，上到嚟搞掂。冇錯，有好多嘢想講，其中一個就係你關於夢啊嘛。係啊。姜生話一直好想聽多次當年嗰個黑白嘅夢。咁啊嗰一個。真係咁啱呢一 part。係啊，特登叫我講黑色㗎，我哋有個口號你記唔記得啊？今日喺你嘅場係唔係咁多年前嘅嘢，我哋講咩啊？我哋呢個演唱會我講成長 growth。冇錯。我哋已經係成長咗。好，係大家好，我哋係死晒。保安唔該。講走佢。有原因嘅。講真。係。點解咩原因？呢個口號？咪就係好似今日。你好高啊！今日仲係。係啊，我高過姜生啊。今日有咩原因嚟㗎？即係我其實對比起姜生，我更加中意你。中意我？係啊，你有一首歌我好想唱。係。佢話你一定要唱得好好睇。係我嘅歌嚟。關於呢一個死神嘅呢一個歌。好，咁我交俾你慢慢唱。好嘛？我睇住你。冇錯 ，OK。好。交俾我，我唔會辜負你嘅。好，交俾你。慢慢。但係我做嗰個新娘。唔使，你唱歌。我唔會反對你哋嘅。